好特別啊，好似換咗個女朋友咁。大家好，我係 RJ Jason， 歡迎嚟到咧 RJ 上人升級維修系列嘅第一集。咁今集咧，我哋請到我哋嘅嘉賓 Kyle 啦。咁咧呢部咧就係佢部電腦啦。咁我想講啦，你今次參加我哋呢個系列咧，係想做維修定係升級嚟？我想升級我部電腦。係啦，咁佢想升級部電腦咧，你有冇 budget 幾多咧 budget 大概3000去到4000蚊。3000至4000蚊。咁咧，我想問下你點解會接觸到我哋呢個系列咧？因為我近排碌 IG 留意到你哋嗰個廣告嗰啲 reels 啊，然之後我見Jason 又幾得意，我話想試下嚟玩下。OK， 咁咧我哋呢個系列主要咧都係想幫你哋咧可以將部機啫維修啦，或者整翻好啦，同埋將佢升級嘅。因為咧本身咧其實我哋都知道大家會有呢個需要噶啦。咁咧正常咧其實咧一般人啦都會驚出鏡啦，咁你唔驚出鏡咩？因為我係 E 人。OK，E 人好，跟住咧我哋仲有啲咩？我又唔記得啦，屌！咁呢部咧就係你部機啦，咁個 spec 我哋會寫出嚟嘅，咁就睇下咧3500至4000蚊咧，到底可以將你部機改造成點啦？係啦。咁咧，而部電腦有冇話有啲咩原因需要咁想升級咧？我覺得主要原因係過熱啊，因為呢部機箱咧本身就得4個機箱風扇，咁至於我打機嗰陣時咧，咁就 CPU 同 GPU 往往都係去到90度嘅，咁令到啲咩？令到成個機箱呢塊板咧，其實係熱到可以煎雞蛋咁滯嘅。咁再者就係我有啲零件又舊，我又想升級翻啲零件啦，咁就想去揾你哋升級下部電腦。咁就啱啦。如果你講到散熱問題咧，我哋今集嘅主角係 Oculus 品牌嘅 AirCross 機箱。咁咧呢個機箱咧就係AirCross 啦，咁佢咧就係屬於我哋 Oculus 機箱咧今年新出嘅個產品啦。咁佢嘅特點咧就係佢其實咧本身咧下邊咧呢個部分咧就會有2個反應風扇啦。咁一般咧其實而家做反應機箱咧，佢都好少話好集中地做喺張顯示卡上面嘅。咁咧另外就係佢清塵空間我都覺得好特別嘅，因為我都見到前面呢個位咧，其實佢係一個卡扣式啦。咁基本上成個機箱咧大部分情況咧都唔需要用到螺絲批，都已經可以拆解個機箱噶啦。包括兩邊前後嘅側板啦，前面嘅隔塵網啦，如果要清塵嘅話咧，有成塊板咧係可以撳出嚟清塵嘅，咁清塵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好多人可能唔知道啦，其實咧好多部電腦咧，其實佢哋氧化或者生鏽嘅原因咧，都係因為咧清塵做得唔夠好嘅。因為生鏽本身咧，其實就係因為塵會太多啦，令到香港嘅天氣同埋啲塵咧會加速咗氧化嘅效果。因為當你塵係好乾嘅時候，遇到潮濕嘅天氣佢就變濕啦。變濕之後咧，其實塵咧濕嘅塵就會係令到啲顯示卡啊底板生鏽嘅關鍵嚟嘅。咁所以一個清塵比較好嘅機箱咧，係絕對值得買嘅。另外就係啱啱客人講到啦，佢其實會有散熱問題。咁啱啱講嘅反熱風扇同埋其實本身呢部機咧都有附送到一個14cm 嘅風扇啦，俾你擺喺後邊嘅。咁其實而家做14cm 風扇嘅機箱咧，其實並唔多嘅，特別係佢嘅 size 其實唔算特別大嘅情況之下咧，會有3個14cm 嘅風扇係好少有嘅。咁另外就係佢呢個機箱咧，亦都 support 大少少嘅水冷啦。咁如果對比咧佢之前個機箱咧，其實你會發覺佢個機箱咧係冇後邊風扇嘅。咁樣嘅機箱咧，其實就係一個叫做垂直式風道啦。風扇咧就只可以喺下邊吸風，然後喺上邊出風。結果就係佢會令到啲熱風不停積聚喺部電腦嘅上方。咁個結論就係其實點解會用到咁熱嘅時候，頂部係最熱，即係用到咁上下嘅時候，頂部係最熱啦。咁咧呢個機箱咧本身咧佢就有一個入風咧係做得特別多嘅。首先咧，佢顯示卡下邊嗰兩個風扇咧，其實係透過前面側板咧就直接入風噶啦，就唔需要好似以前傳統嘅機箱咁樣前面吸風後邊出風。佢可以做到下邊吸風啦，同時前面都可以吸風嘅，而兩個吸風嘅空間係獨立嘅。換句話講咧，佢下邊吸嘅風係凍風，前面吸嘅風都係凍風嚟嘅。咁就變相唔需要話成個機箱只係靠前面一個位置可以入風咯。咁再加上就係我自己好中意嘅設計啦，就係前面呢個位咧，佢係用咗一個木板，而呢塊係實木板嚟嘅。如果你屋企咧係用緊一啲木嘅傢俬咧，其實成個感覺咧係會更加 grand 嘅，因為佢個高級感咧係會令到你發覺其實可以做一件擺設都冇問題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講咗咁多，開波將佢嘅舊機嘅零件搬過嚟新機啦。好，部機咧就完成啦。咁我哋見到啦，部機非常之靚仔啦。咁最後咧，我哋決定咧，成部機所有零件都換過啦。咁淨係 keep 翻張顯示卡，因為顯示卡而家價錢咧比較貴少少，所以咧我哋咧就淨係 keep 咗張顯示卡。等之後咧，如果啲顯示卡平翻或者出新嘅 model 啦，咁啊再換都可以咯。咁你對於今次咧成個升級嘅體驗咧，有咩感覺咧？非常滿意。
非常之滿意。非常滿意。咁你對於即係部舊機喺嗰邊啦，咁而家轉咗部新機，咁你覺得成個改變對於你嚟講有啲咩好特別嘅地方咧？好特別啊，好似換咗個女朋友咁。咁誇張嗱，咁我哋咧，因為咧，其實咧本身咧，我哋當時嘅諗法就係話，因為佢哋其實有講過後尾咧預算咧係可以去到6000蚊嘅，咁但係我哋發覺其實6000蚊其實佢俾多2000蚊啦，其實主要個差距就喺個 GPU 度，但係佢本身呢張卡其實係 RTX 3060啦，咁個效能上都唔會話差距太遠，咁變相我哋就慳翻個 budget 啦，咁啊淨係換咗其他零件，咁咧到時候我哋會 list 翻我哋升級咗啲咩零件，咁啊等大家睇翻成個過程抵唔抵玩啦，咁咧。呢個咧就係最後部機成品嘅效果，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咧嚟緊咧，我哋第2集咧已經有新嘅嘉賓咧，已經約咗㗎啦。咁咧大家咧可以密切留意我哋呢個系列，因為下一集咧如無意外咧就係維修嚟嘅。咁到時候大家亦都可以睇我哋維修嘅過程啦。咁今次升級咧，相信客人都好滿意㗎啦。咁咧我哋都會 keep 住繼續做呢個系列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記住用翻條 link 投稿啦。